今朝早我先至聽到一個，即係唔知係馬來西亞或者係中國嘅，或者係新加坡嘅博主，即係嗰啲做 YouTube 嘅。係，如果嗰陣時我真係用咗咪哥嚟講我，真係用咪哥嚟講我，Nokia 會唔會改變呢？變到更好咧？依家都仲有 Nokia 咧。我 keep 住咁多 Nokia 嗬，Nokia 其實係一間，你講係做係，即係你睇佢第一架，因為我唔知係咪第一架，應該係第一架用呢個，靚喎 ，actually very beautiful 啊，好靚啊！Hey, hello. Keep going, ma. The screen. You go three. Stupid. No yet perfect. Say no yet perfect lah every time, ma. Insta. Hey, hello. This one use Insta lah to do the recording.如果我真係咁多年我綿綿不絕，咁多年以嚟我靚我，你講靚我真係，Nokia真係好嘢，我哋講係佢冇咗依家。其實如果係我哋呢啲嘢，其實我都唔係屬於 Nokia 嘅年輕嗰陣時啦嚇，唔係買 Nokia 嘅嚟，係買Edison 嘅有 T10、T18、T28、T36、T36、T39、R310、R6、R380、R190咩都嚟，冚唪唥都係買唔起，啊！你記得啊？850買唔起。人哋喺面前咯咁樣，冇咁樣嘛，識咩機啫？我唔得爆粗口嘅，靚冇？呢啲款啊，其實主要係呢隻嘅，後邊冇咗啦。其實喺隨便啊喺呢度，隨便。Nokia Bravo 真係啊 ，Nokia Bravo 係，我冇用麥克風啊，依家又今日應該落水啊，放唔到咯。你講方便我，依家真係啊，8K 咯，好呢隻，啊。8K 啊，8K 0.3 BGA 添啊！哦，呢個問題佢有一個線邊，哎呀，呢啲係我唔知呢個係咩嚟嘅呢個。我尋日翻去我揾到一隻嗰個咩 E90嘅盒咁大。冇咁樣嘛，蝕平我點樣講咁樣，別叫我係咪？靚到爆鏡啊！不過呢個都係好靚㗎，依家係咁樣啊，8K 嚟可以錄嗰個咩嚟啊？好似我哋電影睇嘅嗰種啊，問題係咁樣啫。依家咁樣咪轉嚟轉去，
轉嚟轉去，如果有落雨咪一樣係，不過係呢個係轉嚟轉去啦。我講啊，後尾啊，再講一句説話係諾基亞咯，吹啊！誒，我唔知呢靚喎，靚，我爸爸先靚嘅。8K 嚟嘅，8K 呢個30年都嚟嘅呢個8K 啊，8K 啊，我驚佢跌啊！哎呦，麥克風，點解麥克風？咪mini好嘢，你知冇？拼皮俾你，係啦。